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啊，睇豆子好運不停止啊，繼續更新嚟啦，哇，製造卡窿啊，咁好碰呢隻牌，你哋都唔要嘅咩？我都唔要啊呢隻，到我碰啦。靚卡窿5萬，依家入隻叫戶，對家打晒啲7萬，好彩我唔要啦。摸到鬼叫戶，2、5同4、7索，即刻食戶，即叫即摸，快樂。仲有個2索鬼，比較少見嘅多馬喎，基本上唔係一隻就2隻3隻。7萬係鬼起晒有雙鬼啊！哇！呢隻7筒都有用啊，啲牌可以黐埋。我隻9索反而冇咩用。開始陸續黐埋一齊啦啲牌，2隻鬼先有得用武之地先得㗎。哇！做咩啲7筒唔要咩？咁好捧？OK，依家入個叫戶。因為未見過，所以我就唔衝3張，我想叫戶先打8板。8萬冇用，俾我摸到1對8板，咁我咪留2個對咯，一碰一叫。OK， 摸到1萬叫戶對碰14714索同埋58索，打到對家癲啊！拆咩嚟咩 ？OK， 摸到1索自摸開馬，8板喺後邊啊！原來罕見嘅多馬豆啊，終於唔係小馬姐啦。OK， 冷風鬼起身冇鬼，哇！好好入張啊啲牌，依家就好整齊啦。哇！連入咁啊，打住啲熟張先，依家求個硬叫戶，摸到鬼直接叫戶啦。卡窿8萬同埋2、5索，摸到7筒咪拖牌咯，咪求返隻7索咯。啊？唔轉啦吧，我要做一個堅定嘅人。唔係要開始玩我啦啩啲麻雀。紅中應該冇記錯，大家應該都有記得個嗬，2隻啊摸咗，個個都摸，就我摸番子，終於拖牌摸眼睛食啊！好彩啊，差啲食唔到啊！